Hello， 大家咧係咪睇咗我出咗個平面鋪啦？咁啊呢個平面鋪嚟講咧就係咧壓軸呢一個嘅產品啦，就係 Collagen 啦。咁啊大家都睇到噶啦，呢個嚟講咧真係勁嘢啊，真係實力非凡啊咁樣嘅，完全係真係一個嘅專業認證，同埋呢個咧係奧斯卡嘅明星產品，係真係奧斯卡嘅明星產品，唔係吹。我哋有晒啲認證啊，各樣那樣嘅。咁啊變相嚟講咧呢一個咧我就好有信心。咁點解講咧？其他貨品我都好有信心啊，我嘅眼光都唔係差。咁啊呢個嚟講咧我更加再有信心，因為點解講咧 ？Collagen 咧其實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 Collagen 嘅。咁但係而呢個 Collagen 嘅始祖咧真係非佢莫屬，真係唔係講笑，就係 Collin 呢一個牌子啦。Collin 呢個牌子。咁啊依家我攞住呢一個咧其實係50ml 嘅 salon size， 我就有考慮過入唔入呢一個嘅30ml 限裝。不過咧你哋嚟講咧我幫你哋計咗㗎啦，50ml 咧就划算好多嘅。如果你中意用咧30ml冇問題，我可以幫你訂嘅。不過呢個包裝咧就唔同啲咯。咁呢個其實50ml嚟講係salon size，而盒裝咧30ml 咧就靚仔啲啦。咁睇下你中意點樣啦？你要靚仔啲啊，即係呢一個包裝啦，定係還是呢啲啦咁樣。咁啊多20ml唔同㗎嚇。咁啊雖然咧包裝上係唔同，但係價錢嚟講咧都係唔同嘅。咁當然啦，大支啲咧就會實際啲啦。你唔介意佢個包裝嘅話咁樣。咁因為咧呢一個 Collagen 嚟講咧，其實咧係可以導入又得，唔導入齋搽都可以。不過我話俾你聽，我一定係配合導入㗎啦。點解講咧？大家都睇到我嗰個 NAD 加嗰部機啦，呢個全方位嗰個嘅光提拉嗰部機啦，完全我係咧攞呢一隻嚟到車落我塊面，係真係車落我塊面度，簡直係咧我唔係誇張，難以置信。點解咁講咧？呢一個位直頭係真係 firm 晒，嗰個叫做呢一個嘅下顎線位係就真係 firm 晒，唔係講笑。跟手咧，我自己呢啲虎紋位咧其實係好明顯嘅，佢完全係幫我咧，我做一邊啦，冇做一邊啦，我做咗冇做呢邊我就做咗呢邊啦，佢完全係咧幫我咧呢度咧咁樣 check 咗上去嘅喎，我講真嘅喎，再加上咧佢嗰個部機啦，部機嗰個NAD 加入邊佢有啲熱能啦，因為佢行 EMS 啦，同埋佢嗰個高頻率嚟到用佢呢一個嘅膠原咧，加呢個嘅 Collagen 之王啦咁樣啦，佢係可以快速咁樣咧滲透落去，完全咧你感覺到個彈性度同埋嗰個滑，真係講真嘅，我唔係誇張，因為本身我個人都唔係誇張，我唔係好似嗰啲咩 beauty 乜乜咁樣嗰啲 skin 咁樣嗰啲 beauty 咁樣嗰啲講到啲人誇張，我唔係，因為我係有親身去認證過，係試過晒，我唔係試一次啊，我係連續咁樣試，所以我係講到個效果俾你聽，係完全呢啲位咧係 check 咗上去，唔係講笑，係滑嘅，甚至乎嗰啲面膜啊，去壓我其他啲產品咧，其實我話俾你聽，我排住咗已經試緊啦，我全部啲嘢係自己咧，首先咧自己喺度試緊嘅，所以咧我可以話到俾你聽個性質係點樣。咁而呢一隻嘢咧，我絕對係可以咧好有信心咁樣推介俾大家。其他我本身都一定有信心，但係呢個嚟講咧，嗰個強咧係真係非凡實力到好緊要，因為佢係真係奧斯卡明星嘅產品啦。咁啊再加上佢有專業嘅認證啦，即係叫做呢個咧膠原王者咁樣。因為本身呢個產品嚟講咧係法國巴黎嗰邊咧最著名嗰個嘅皮膚科醫生去到創立嘅，其實係1957年啊。咁啊1957年有幾大咧？咁一定係大過我同你㗎啦，我都係40幾嘅啫咁樣。咁變相咧佢都差唔多成60幾年歷史㗎啦。咁啊60幾年歷史裏邊嚟講咧，佢仍然屹立不倒咧，已經係好㗎啦，好出名㗎啦。再加上嚟講咧，佢哋咧係咧率先使用呢一個嘅膠原呢個 Collagen 嘅面膜，去幫助燒傷咗嘅病人，或者佢本身啲皮膚爛嘅病人咧，去到重獲翻佢哋嘅健康嘅肌膚嘅。咁啊，你問我嚟講，佢係咪始祖咧？絕對係啦，非佢莫屬啦，啱唔啱啊，大佬？佢係真係用第一個去用膠原嘅產品嘅人，去到幫啲燒傷者。喂，你知道燒傷嗰啲人嗰啲皮膚燒得幾爛啦，同埋有幾嚴重㗎嘛？佢可以幫佢做到一個嘅重獲嘅健康嘅肌膚喎。咁所以你話佢仲唔係膠原王者係乜嘢啊？我都解釋唔到啦咁樣。咁啊，另外啦，佢亦都可以咧激活翻我哋嘅膠原入邊嗰個能量，去提升翻我哋膠原嘅質素啦，達至到咧將我哋嗰個咧balance 皮膚嘅膠原嘅 balance 做到一個咧好效果圓滿嘅效果喺度嘅。咁啊，所以咧佢被譽為咧膠原先鋒啊。咁啊，你問我嚟講咧，呢一個嘅成分個對比嚟講咧都好重要啊。因為咧有啲咧出邊嘅膠原嚟講咧我自己認知啦，個比例嚟講唔係唔好，但係就會爭啲咯。你話如果有要求嘅情況下，梗係想再好啲啦，啱唔啱先？咁啊，另外啦 Collin 嚟講咧，佢除咗咧係做呢一樣嘅美容護膚品出色之外啦，佢亦都係喺美容界入邊嚟講咧都好有名氣嘅。咁啊，再加上嚟講咧，佢亦都係咧擁有好多個唔同嘅專家嘅認證啦，同埋咧佢個品牌啦，呢個品牌嚟講咧，去到唔同嘅國家已經好多個國家咧都已經認知，甚至乎我話俾你聽，去到啲唔同地方嘅酒店。真係好多國家嘅酒店，呢啲咁嘅酒店咧，全部都係好大型嘅嗰啲5星啊、6星啊，唔係4星啊、5、6星嘅酒店咧，全部都有嘅 Step Spa 系列啊咁樣嗰啲。哇！我睇完之後，哇，好犀利，真係好犀利。佢拍得住某嘅品牌啦，我又唔講啦。但係我亦都好肯定話俾你聽咧，佢啲成分嚟講咧係用咗佢哋嘅技術性嘅專利成分去到製造啦，再加上咧某 L 字頭嘅牌子啦，咩嗰個啦牌子啦，嗰啲成分嚟講咧，根本其實咧拍得住，甚至乎咧佢再高端過嗰個嘅牌子嘅成分啊嚇！我講真嘅。咁所以你問我嚟講咧，呢隻嘢咧真係你唔用咧，真係咧走步，唔係講笑。仲要咧擁有22個國家嘅地區咧都係咧有呢個嘅產品嘅咁樣。再加上佢真係咧近5年嚟講咧榮獲紅地氈嘅奧斯卡嘅產品啦咁樣啦，佢完全係真係咧係最主要嘅奧斯卡嘅合作夥伴之一，唔係隻護膚品都可以。我話俾你哋聽，真係唔係隻護膚品可以，仲要咧有成咁多年歷史喎。咁講排頭嚟講，喂佢都唔差啦，係咪啊？講排頭嚟講，佢贏晒啦，直頭係已經贏晒啦。咁所以你問我嚟講咧。呢隻嘢咧，大家咧真係咧入得手啊！真係講真入得手。咁啊，嗱，依家快講啦。最主要嚟講咧，呢一個係膠原嘅呢一個膠原彈斷超級精華。我其實我應該叫佢做就咁膠原精華、超級精華就算啦。佢個名咧比較長咁樣，或者叫佢膠原先鋒咁樣。咁啊，佢蘊含咗100%嘅植物性嘅膠原蛋白嚟嘅。咁啊，再加上咧，佢只需要做翻4部曲，就係咧刺激合成、補充同埋保護，做翻循環再生，令到我哋嘅肌膚咧直頭係全方位做到呢個膠原增生嘅。咁啊，亦都係抗流失啦。咁啊，再加上嚟講咧，佢係咧用咗咧呢一個咧。高革命性呢個純粹嘅配方啦，同埋有激活嘅7種嘅膠原蛋白啦，嚟到提升翻我哋嘅膚質嘅細緻度啦，同埋再強效補水鎖水，減少紋理，同埋咧可以幫你令到你嘅肌膚嚟講咧做到滑溜彈嘅，因為呢個彈性嚟講我已經試咗滑嚟講咧係真係嘅，咁啊所以咧完全係咧唔係吹水，我係已經印證晒㗎啦。再加上咧佢哋咧係做咗好多臨床測試，因為臨床測試嚟講咧我睇我呢份表啦係冇得呃嘅，因為佢哋測試過晒咧，佢哋咧可以咧直頭有一個指數指標喺度，佢可以咧減少到咧皺紋嗰個百分比咧有成80%，提升肌膚嘅細緻度，超出有5倍，減少表皮嘅水分嘅流失，佢可以咧做到呢一個咧超出2倍，亦都咧提升翻保濕度咧有84%，人士認為
為嘅。所以嚟講呢隻嘢咧係好強，再加上佢咧符合埋應該冇，再加上佢哋用咗佢哋嘅專利性嘅呢個嘅成分技術啦，同埋其他嘅植物性嘅呢一個嘅產品嘅主要成分咧，去到咧 mix 埋一齊嚟講呢隻嘢咧。強到爆，真係強到爆！佢另外咧，佢再有一個咧叫做無針嘅膠原，而呢個無針嘅膠原嚟講咧，佢係有一個嘅臨床呢一個嘅研究表明咧，喺2週內顯示到呢一個嘅肌膚2週內啊顯示到嗰個皺紋度咧可以減少到15%，而呢一個嘅整形醫生嘅做翻呢一個即係有一個整形醫生啦，去到判斷啦，佢係咧可以話咧堪稱到針刺膠原蛋白嘅相同嗰個效果嘅功效，係直頭咧係比你有一個叫做咧針刺膠原嗰個嘅蛋白咧相似度係有成15%做到嗰個功效上咧係嗰個減淡我哋嘅皺紋嗰度咧係有15%咁高，哇都幾勁喎！真係講真嘅，再加上咧佢促進翻我哋嗰個嘅真皮膠原蛋白有1啦，同埋3型啦合成啦，去改善翻我哋嘅表皮嗰個肌膚啦，咁令到咧我哋嗰個咧表皮嗰個角蛋白啦，同埋咧聚酰蛋白嗰個嘅分化嘅再生啦，嚟到咧可以咧迅速咁減少翻我哋嘅皮膚嘅皺紋同埋嗰個紋理上嘅出現嗰個情況。其實咧佢好多嘅功效性，但係咧呢啲功效性嚟講咧。絕對係有啲應該講呢啲功效性咧係有啲係唔出得街嘅，因為其實咧佢係用咗啲佢哋嘅本身嘅技術性嘅專利嘅成分去到製造啦。咁只不過咧我就叫做口講啦，因為其實始終都係佢哋嘅專利性嘅嘢，所以我就唔係咁方便去到出鋪文字鋪去講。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我睇完佢哋嗰啲技術上嗰啲名咁樣咧，哇都幾翹口啊，都幾翹口嘅，即係唔係貓字，即係講真。喺我立場嚟講，我都要話俾大家聽㗎啦，啱唔啱先？咁所以嚟講，我睇完之後，哇，都幾勁喎咁樣啦。咁適合咩人士用咧？其實任何膚質。